呢支可能係世界上最好嘅18mm鏡頭。18mm，你會諗起咩鏡頭？冇啊嘛！呢一支又細又 sharp 零變形嘅鏡頭 Sony。今日我就要介紹俾大家知。嗱，而家咧就到翻呢個睇相時間啦。咁我哋睇下咧呢支鏡咧影出嚟個效果係點樣樣啦。咁較早之前咧就寄咗支鏡過去俾德國朋友啦 Bastian 啊，做翻一個咧鏡頭嘅評測嘅。咁佢就影咗啲相啦，翻嚟俾我哋睇下啦。哇！你睇下第一張啦，其實咧呢張相咧我哋之前咧都有打印過出嚟。哇！真係非常之工整嘅一張相啊！其實咧你會睇到咧左右兩邊咧嗰個直線咧都係非常之直嘅。咁即係咧，正如咧我之前講嘅咧，呢一支鏡咧係真係零變形啊！咁呢度咧亦都可以睇得清清楚楚，同埋咧嗰個立體感、透視感咧，大家都會睇得非常之清楚啦。係啦，咁你睇下啲邊位啊？咁其實一啲 wide angle 啦，一啲 super wide 啦，18mm 啦，其實咧最怕咧就係一啲咧邊位咧比較散啲嘅，比較朦啲嘅。咁但係呢一支鏡咧做到咧真係非常之 sharp 喎！你睇下四條邊位咧都係非常之銳利嘅感覺啊！哇！你睇下呢啲每一個樹枝咧都會睇得清清楚楚啊！好啦，咁我哋睇下另外一張相先。其實呢一張相咧，我都其實非常之喜歡嘅一張相啊，因為咧喺個構圖裏邊咧，亦都有翻一個主體啦，擺翻喺照片嘅中間啦，哇，好有菲林嘅感覺啊！呢一張相就真係，你會見到咧所有嘅細緻度咧都係非常之高啊！咁即係證明咧呢支鏡個分析力咧真係非常之強啊！我哋再睇下其他先，係啦，嗱，一張咧，我咧頭先咧都同翻同事都傾過啦。咦，點解我會攞翻呢張相出嚟睇下咧？咁樣嘅，咁其實咧，我咧就好注重咧一啲咧頭先我講噶啦，一啲邊位咧係咪真係咁紮實啊，咁銳利咧咁樣嘅？你會見到呢度有個餐牌啦，雖然就唔知佢食啲乜嘢嘢係咪餐牌啦，咁但係咧每一隻字咧都會睇到喎，哇！真係非常之即係結實啊，嗰種照片嗰種感覺係影出嚟。好啦，嗱，睇得邊位多啦，咁啊再睇翻嗰個中間嗰位啦。咁其實咧嗰個邊位同埋中間嗰個銳利度咧，真係冇乜相差，冇乜話淨係中間 sharp 啦，咁啊邊位咧會比較朦啲啦。喺呢支鏡裏邊咧，我亦都唔會發覺有呢個問題出現啦。好啦，嗱，再睇翻其他嘅照片啦，一路去睇啦。嗱，唔知點解喎？你喺外國咧影翻一啲室內嘅 market 咧，點解會個通透感咁靚嘅咧？咁樣嘅，同埋咧一啲顏色嘅表現啦，你睇下呢支鏡嘅顏色嘅表現啦，就係紅色啦，非常之突出啊！你會見到咧個立體感咧係非常之高啊！咁應該嗱，頭先我睇一睇咧，呢一輯相咧應該係用一部 Leica 嘅 M10影嘅，咁大家都會知道啦。Leica 嘅紅色咧就係非常之突出嘅。哇！你真係冇講錯啊！呢一樣嘢真係，哇！連個酒樽差唔多裏邊啲字都睇得到喎嚇。嗱，行緊人嘅面嗰個輪廓咧都會見到嘅。即係咧，如果你放翻落去一啲高像素嘅相機去睇咧，我諗你睇得會更加清楚啊！好啦，嗱咁啊，睇翻一張相啦。其實呢張相咧，你會覺得咧，咦，好似平平無奇咁，淨係影翻嗰個藝術品啊，即係嗰個雕刻像啊咁樣嘅。咁其實咧，雕刻像裏邊咧好多嘅細節啦，凹凸分明嘅感覺啦，都好清楚咧咁樣樣咧浮現到咧俾大家睇。哇！真係好靚啊！呢每一張相咁，所以咁多人中意去到外國咧影相咧。真係有唔同嘅感覺啊！可能我之前都講啦，高緯度嘅地方啦，去拍攝啦，同埋咧嗰個空氣嘅清晰度啦，都會影響到照片嗰種感覺。呢張相更加誇張啦！你睇下個樹葉係咪竹葉嚟嘅咧？呢個係啦，每一塊葉咧，你都會睇得清清楚楚啊！遠嘅中間嗰個景係咁樣樣啦，近嘅最近距離嘅地下有個煙頭啊，都會見到啊！咁所以咧，哇！你睇下嗰個分析力咧，真係非常之高啊！近啊，中間啊。睇下遠先，遠嘅話呢度都會睇到個招牌啦，大致啊睇到啦，細緻亦都會清楚見到啊！哇，咁所以一支咁輕巧、咁細支嘅18mm鏡咧，做到呢個效果咧，我覺得咧真係非常之真係驚訝，我覺得係。好，我哋再繼續睇下有啲咩可以攞翻出嚟去大家睇一睇先，係啦。嗱，室內
影嘅照片啦，都好靚啊！即係外國嘅地方好靚。好啦，嗱，影翻建築物啦。咁18mm咧，我哋咧經常咧都會咧喺城市裏邊咧影翻啲建築物嘅。咁其實咧我都好怕咧有啲筒形啊或者邊位咧有啲弧形嘅變形啊咁樣樣。你會見到咧呢一張相咧。真係直晒喎，所有嘢都每一個街磚啊，每一個直線啊、橫線啊，都唔會有啲咩變形嘅出現喎。你會見到係非常之直啊，同埋咧去到真係嗰個 corner 位啊，嗰個角落頭位咧有棵樹，同埋見到咧佢嗰個牆身咧嗰個紋理咧都係清晰可見啊。所以你會見到咧話，即係唔係頭先我淨係講個角位好 sharp 啊，但係你呢啲照片你會睇得出嚟咧，感覺係唔會呃到人噶嘛，係咪先？有張照片俾你睇就，即係唔係話淨係我講，但係有埋張照片咧，你會見到咧非常之震撼，我覺得係好結實啊，所有嘢都唔會有鬆散嘅感覺啊。好，我哋再繼續睇下先。係啦，嗱咁啊暗位裏邊咧，成日都話啦，暗位裏邊咧會唔會有細節咧咁樣嘅？我哋之前用其他品牌嘅德國品牌嘅鏡頭咧，都會話哇暗位裏邊咧有細節度啊！但係用翻呢一支鏡咧，暗位裏邊咧依然係見到好細緻嘅影像出到嚟啊！你睇下呢個暗位裏邊咧，有個人咧孭住個袋咧，係咪去廁所咧打算？同埋咧有個人咧應該喺度打電話。縮翻細張相先。呢一個應該係一個最暗嘅位置嚟㗎啦，但係咧所有嘅細節咧，你都會見得咧清清楚楚嚇，係啦，呢啲暗位嘅細節咧都會睇到啊！嗱，呢一個咧係最暗嘅位嚟㗎啦，裏邊咧都會見到咧係一啲工具啊，話有啲鉸剪啊、錘仔啊咁樣樣咧，你都會見到啊喺反光裏邊，所以咧暗位有細節咧呢一樣嘢咧，呢支鏡頭咧真係好有一種德國味喺度喎，我覺得係。我哋成日都測試嘅鏡頭咧，都會見到咧亞洲鏡頭啦，唔好話日本啦點樣樣啦，暗位裏邊咧係會有死黑嘅現象出現啦。但係咧暗位裏面有細節咧，喺呢支鏡頭裏邊咧，嗱大家都睇得清清楚楚啊，唔係話吹水啊點樣樣啊，哇真係好犀利啊 ！OK， 好呢個啊真係一個重點嚟啊！你話用 M 機配翻呢支鏡頭真係無敵啊！我覺得係。我呢度仲有個好似啲咖啡壺啊咁樣樣都可以睇到喎，好靚啊！好誇張啊！真係，我哋一路繼續睇落去啦。話呢個酒吧咁同我哋係咪公司嗰個酒吧差唔多咧？人哋靚好多。OK， 好啦，嗱頭先睇咗啲室內嘅德國嘅朋友嘅照片啦，咁而家咧有幾張咧就係咧去到挪威咧，俾翻一位挪威嘅鏡頭評測員啦 ，Lars 咧就幫我哋影咗幾張相翻嚟。哇！你見到挪威呢個日落嘅感覺咧，真係好有立體感啊！因為你會見到咧前面啲樹咧，好似〜即係好浮現出嚟嗰種感覺啊！哇，真係好靚啊！挪威真係有機會咧，我哋真係要去一去呢個地方咧，去影一影相啊！好啦，嗱，其實嗰種光暗分明層次咧，喺呢張相裏邊咧，真係睇得清清楚楚。你會見到咧光位咧一路過渡落嚟，翻個暗位咧個過渡位咧都係非常非常之靚啊！即係唔會咧有一層咧斷咗落嚟嘅感覺啊，係好點講啊，係好唔係 digital 嗰種感覺。analog 嗰種感覺啊，係即係一層層漸變落嚟嗰種感覺，冇斷層啦，我覺得係。哇！原來挪威啲景色咁靚啊！真係去過咁多地方都未去過挪威啊！真係有機會要去一去啊！呢張相咧就係即係咁多張相啦嘅一張黑白相啦。我哋睇下佢嗰個分析力啦，因為咧後邊咧所有嘅樹枝咧，你都會見到咧，就真係唔會黐埋喎，所有嘢都即係我再睇下可唔可以再放大啲先？又唔得啦，因為呢部機已經起價啦，我諗都係得2400萬像素嘅啫。好，我放翻去200倍先，唔好咁貪心啦，我哋放300% 應該都起價仔啦。好啦，嗱，你會見到咧後邊咧嗰啲斜陽照埋嚟咧，嗰種星芒。好啦，嗱，一陣間咧我就睇一睇啦，嗰個星芒咧有幾多條尾啊？哇！真係呢張相好靚啊！
好怕黑白咧會變成好灰嘅感覺啊！有時咧我哋咧喺香港影相咧，會一陣灰嘅感覺啦，因為咧真係可能個環境啦會比較大塵啲啦，會比較咁。但係咧去到外國咧，空氣啦同埋嗰個塵嗰個喺空氣裏邊咧就冇咁大嘅，所以咧影相嘅時候咧就會比較咧清澈啲，同埋佢通透度咧就會高啲啊！咁所以我哋成日去外國，哇，點解影啲相出嚟咁清嘅咧？點解啲樹葉咁綠嘅咧？香港啲樹葉因為有陣塵啊鋪咗喺上邊啊，所以會灰灰蒙蒙咁嘅感覺啊！哇！你睇下先，見到啦，有個星芒啦，我見到先1、2、3、4、5、6、7、8、9、10，有10條尾啊！10條尾啊！哇，真係好尖啊！每一條尾都會見到，好靚嘅感覺啊！同埋我頭先都講啦，佢嗰個立體感真係好強啊！你由前邊嗰個細框啦，同埋後邊嗰個細框啦，你後邊嗰個細框咧，好似咧突出嚟嘅感覺啊！哇！呢支鏡真係非常之靚啊！又係睇下啲邊位先，啲雪一粒一粒都睇到，好犀利！呢支鏡嗰個分析力非常之強。好啦，嗱，相片咧就睇完啦，咁啊節目咧都去到尾聲啦。咁其實咧大部分喺呢條片拍攝嘅咧，都係用翻呢一支鏡頭咧去拍呢條片嘅。咁啊，大家咧可以話咧，咦，唔係喎，嗰陣時你用緊一部 Nikon 嘅 ZF 啦，咁 4K 嘅時候咧，佢會 crop 咗噶嘛，可以翻做 APS-C 咁樣嘅。咁兩邊嗰個位啊，咁我哋咪睇唔到個效果。嗱，我話俾大家聽，而家呢一條小片段咧，就係用緊咧1080 120P 去拍嘅，咁所以咧就冇呢個 crop 嗰個元素喺度噶啦。大家咧都可以睇下咧，嗱，左右咁樣喐一喐，俾大家睇下咧個邊位啦，會唔會變形啦？會唔會有啲奇怪嘅現象出現啦？嗱，而家就一路咁樣左右 pan 啦，咁俾大家去睇一睇啦。好啦，咁啊一路移動啦，係啦。好啦，嗱，大家咧都會見到咧，成支鏡頭咧用盡佢嘅時候咧，個質素會係點樣啦？大家咧如果對呢支鏡頭咧有興趣嘅話咧，可以嚟翻咧星際129號鋪咧就揾翻我啦。嗱，咁而家咧個定價咧就係3980蚊，剛剛推出嘅時候，梗係有翻個優惠價俾大家啦。個優惠價咧就係3380啊。咁如果大家咧真係對呢支鏡頭咧好想去試下嘅話咧，嗱，嚟翻星際呢一度129號鋪啊，我哋咧有專人啦講解呢支鏡頭啦，同埋咧帶領你哋啊一齊去咧拍攝。好嗱，多謝大家收睇啦，拜拜。